variation 咧又有啲好常見嘅變化型嘅 MC 嘅。咁咧主要咧都係玩 joiny 嘅，即係冇加減，全部乘埋一齊嘅。咁第一類咧就係好似呢類咁樣，冇一個實數嘅，全部都係玩 percentage。咁先睇第一句先啦。咁第一句就話 y 咧而家係 directly as 個 source of x 啦，然之後 inversely 二 set 啦，冇 partly 即係就咁乘埋佢就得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就話啦 ，x 有啲 increase 啦，二 set 有啲 decrease 啦，問你個 percentage change of y。咁第一件事咧，我哋而家咧有條式喺度啦。第二件事咧，我哋確保而家我哋揾嗰樣嘢咧係做咗 subject 嘅。如果唔係 subject 嘅話咧，咁你要自己轉翻 subject 啦。跟住咧，我哋要處理啲 percentage change 啦。x 咧而家 increase 咗44%，即係 x 咧而家變咗做1.44個 x。而二 set 咧 decrease 咗20%，即係得翻0.8個二 set。咁你知道咧新嘅 y 咧就即係將呢堆新嘅 x 同二 set 咧代翻落去。咁 k 咧係唔會轉嘅，k 係 constant 嚟噶嘛。咁所以1.44個 x 啦，同埋0.8個二 set 啦。然之後你發現新呢條式咧，其實所有英文字母咧上面都出現過嘅，今次只係多一啲數字啫，而且全部係乘法嚟嘅，即係代表咧你可以將呢堆咁嘅數字咧全部拉晒去前面啊，然之後後面咧就保留翻。咁前面嘅數字合體咧會變1.5嘅，撳機就得噶啦。後面嗰堆嘢其實咪就係舊嘅 y 咯，咁所以新嘅 y 等於舊嘅 y 乘1.5。好明顯呢，今次就即係 increase 咗50% 啦。另一類 MC 經常出現嘅題目呢，就係問你係咪 constant。咁同樣地呢，第一句呢都係俾條式你嘅。咁我哋知道呢 W 等於 K 開方 U over V square 啦。跟住問你 constant 呢嘅意思，即係問你個 K 啊。咁所以我哋首先要執翻 K 做 subject 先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揾下 A、B、C、D 4個選項入面咧，邊一個同我哋呢嚿嘢最似樣嘅，或者呢個可以變到邊一嚿嘢出嚟？咁我哋發現咧，答案只有 C 啫，因為咧其實佢 C 個答案咧其實係嚟自 K square 咗先啦，再一 over 翻，咁所以答案咧係 C。而其他 A、B、D 3個答案咧都冇辦法從我哋呢條 K 等於呢條式咧變出嚟啊！